Hello，大家好。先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我個名叫倫龍啦，嚟自於廣州市嘅。咁我自身嚟講呢，亦都係從事命理啦、風水啦、法科方面嘅一個老師啦。好多人非常之好奇我哋法科師傅可以做到啲咩嘢啦。咁其實我哋日常當中嘅話咧，最主要做嘅就係驅邪啦、制煞啦、化煞啦、星運等呢啲動作嘅。我哋成日都講啊，其實呢個宇宙當中咧，好多嘢我哋係肉眼睇唔到，但係呢啲能量磁場啊，或者呢啲因素嚟講，會對我哋咧非常之大嘅影響。咁作為我哋本身其實係遊走於神仙啊、神靈啊同埋陰差之間嘅一個第三方嘅一個人物啦。咁通過呢一樣嘅媒介咧，我哋去幫大家咧去同神明或者同一啲陰差方面去接觸，去處理大家一啲處理唔到嘅問題。出門在外啦，點都有幾手準備噶啦。今次嚟講呢，我就會帶上呢幾樣我個人嘅一啲法器啊。咁大家見到呢一把就係我平時修行用嘅法扇啦，亦都係我哋移動壇啦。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平時用於蓋喺一啲符紙上邊嘅一個印章啦。咁呢一個犀利啦，就係我哋經常用到問事用嘅請師用嘅一個教杯。咁呢兩支呢，就係我平時寫符用嘅符筆啦。咁呢一本呢，就係我平時會修行用嘅一啲法本。咁呢幾樣呢，就係我今次會帶去用嘅法器，希望可以通過佢哋咧增加自己嘅一個法底法力，同埋提升自身嘅一個信心。Hello， 大家好啊！咁咧今日係3月28號，咁我聽日咧就飛馬來西亞啦。咁喺呢個28號咧，咁啊就同一班我哋空上33嘅師兄師弟啦，就參加我哋師傅，我師傅佢龍女嘅8日宴，大家打聲招呼。Hello。師傅有冇啲咩想同我講啊？講翻幾句咁啊！好啊，咁啊，祝我徒弟喺未來嘅比賽當中啊，可以旗開得勝啦。咁啊，為我哋空上33可以增光。好，多謝先，加油！今次非常之榮幸可以受到呢個我哋嘅超能力學院節目組方面嘅一個邀請啦，嚟到去參加呢次節目方面嘅一個錄製啦。希望可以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可以認識到更多嚟自於全世界各地嘅一啲優秀嘅方面嘅一啲老師啊、師傅啊，亦都可以去認知一啲咧我從未見識過嘅一啲新嘅一啲事物。